呢套單位嘅湖面超級闊，係最後一套大湖面嘅170平單位啊！就算你想要細湖面嘅都冇啦，170平僅只得翻一套啦。我哋出邊嘅副樓咧就可以做多個空中花園啦。灣區睇樓唔容易，今日帶你睇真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herry 啊。咁今期咧又係嚟到碧海銀湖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會一連過幾集咧，就介紹翻碧海銀湖每一套筍貨俾到大家噶。咁今期咧就主要睇我哋170平嘅臨湖別墅啦，最後一套筍貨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睇落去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就係喺我哋嘅3期1街呢度啦。咁睇到咧，我哋170平嘅花園啦，相對嚟講係非常之大嘅。門口咧就可以擺2台小車啊。最重要係你3台小車都擺得落啊！睇翻我哋呢個門口咧，仲有埋車位俾到你哋嘅添。咁啊，所以咧佢3期呢邊嘅花園道路咧係會比1期、2期嘅花園道路咧會大翻好多噶。咁睇翻花園嘅話，非常之闊落啊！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地面咧外立面係2層建築，但係佢可以起到4層噶。咁啊，到時候建築面積咧4000幾尺，完全係冇問題噶。咁睇翻啦，亦都係主副樓咧所組成嘅。咁啊，副樓咧會係一個套房嚟嘅，我哋就唔入副樓入邊睇啦。咁啊，睇翻呢度咧，亦都係有比較大嘅一個花園空間啦。如果你唔做花園嘅話，包埋佢呢度咧，做翻你室內嘅空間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睇翻170平嘅話咧，佢係2扇大門嘅。咁如果130平嘅話，佢就係子母門啦。咁睇到成個空間，雖然今日咧係落雨啦，但係咧天氣咁暗嘅情況下，佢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噶，而且咧仲係南北對流添。咁大家睇翻呢個空間感非常之足啊！我哋咧樓下咧仲有1間房嘅，如果咧你唔需要咁多房咧，亦都係可以打埋佢。咁到時成個廳咧真係大到好嚇人啦。咁 OK， 咁啊呢個咧就公用衞生嘅位置啦。咁而且咧我哋呢個別墅咧，每一個別墅都可以裝到呢個電梯上到我哋嘅頂層㗎。咁睇翻花園啦。花園嘅話，亦都係非常之長，亦都係可以打出去㗎。咁最緊要係睇翻我哋呢套單位嘅湖面超級闊，係最後一套大湖面嘅170平單位啊！就算你想要細湖面嘅都冇啦，170平僅只得翻一套啦。睇翻我哋嘅湖景啦、山景啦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咁睇到咧，佢層高咧3.3米到3.5米，咁啊佢170平會去到3.5米左右嘅開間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嘅2樓啊，睇到個景觀更加靚啦。嗱，毛坯房咁吸光，樓梯位置咧佢留咗呢個採光位啦，而且嘅話佢採光真係非常之好噶。咁我哋上去樓上睇下，樓上嘅話咧佢可以做翻2間房嘅一個佈局啦。嗱，睇到呢個咧會係一個房間，如果你裝修嘅話，可以打晒呢個玻璃窗啦，褪出去嘅話，到時候間房會更加大啦。入邊嘅話，仲有個衣帽間，哇！呢個衣帽間嘅話，簡直係喺我哋香港樓嘅話，1間房咁大嘅 size 啦。而且個衞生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啊！你裝個超級大嘅浴缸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咧睇翻我哋嘅景觀，非常之舒服噶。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嗱，出到嚟睇到，哇！呢個空氣超級之好啊！呢個集於山海湖全林嘅一個別墅啦。嗱，咁啊見到咧呢邊咧睇翻我哋嘅售樓部位置啦，到時候咧呢邊咧係會做翻呢個會所嘅。咁然之後對面咧會係我哋嘅3期嘅2街呢邊啦。見到前面咧有一條道路啦，咁呢條路咧會係一個臨時道路嚟嘅。咁到時候呢3期咧全部整好晒之後，呢條路咧就會拆咗佢，跟住成條河咧就會連埋一齊噶啦。咁啊嗱，對面見到我哋有啲綠化嘅地方啦，咁其實佢到時候會起埋呢個3期2區噶。跟住再邊見到前面有個轉彎位，我唔知鏡頭睇唔睇到啦。咁但係呢邊嘅話規劃咧，會係做翻個
人工沙灘以及呢個無邊際泳池嘅。咁可以同大家講翻，到時候呢，嗱，我會出一集呢講翻碧海銀湖最新嘅規劃同埋會加建乜嘢嘅。咁啊，大家一定要追翻我哋嘅頻道啦。嗱，睇翻我哋嘅湖面，一個轉彎嘅弧形，超級正。嗱，睇翻我哋遠處嘅山景啦，而且呢度個風真係非常非常之舒服啊！呢個咧就係170平啦。咁啊，之前嗱隔離嗰套咧都係 Sherry 賣嘅。咁啊，之前呢個業主咧請埋一個超級勁嘅風水先生過嚟睇啦，都話我哋呢邊咧碧海銀湖呢邊咧食住嘅九雲呢塊咧係一塊旺地嚟噶，非常之靚啊！如果咧你都注重風水，又可以考慮下呢邊噶。OK， 咁啊呢個咧就170平嘅別墅啦。咁我哋再可以睇翻出邊呢一邊啦。咁嗱，好似我哋咧，因為要通過消防標準啦，所以呢度係封翻嘅。到時候咧，呢度拆咗佢可以褪埋出去啊。我哋出邊嘅副樓咧就可以做多個空中花園啦。所以你樓下如果做車位嘅話，你唔使驚話即係冇花園啊。你可以樓上又做花園啦。2樓我哋亦都有空中花園啦，所以咧花園嘅話完全係唔需要擔憂嘅。嗱，呢度咧亦都係呢個其中一間套房啦。其實如果係起嘅話，裝修嘅話咧，基本上呢間房嘅位置會褪埋出去，咁啊睇晒成個大湖面噶啦。其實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係最後一套170平嘅別墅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翻 Sherry 噶。呢個總價咧大概咧係330萬左右嘅。咁啊，如果係揾到 Sherry 買咧，會更多嘅內部折扣俾到你噶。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